喂，咩事啊，前野？前野，我知道啦。你一定又係發明咗啲犀利嘅發球咧。你冇資格同我講嘢。中田，你仲喺度等乜嘢啊？快啲準備接招！呢科唔係好似鳥巢驚魂嗰類揦雜招咩？快啲啊！你啲咁嘅態度十下十下，係咪當其他人冇到啊？快啲過嚟接受我挑戰啊！係，我哋要搵個高低。睇住啊，竹田，你接個最新發球啦！你即管放馬過嚟啦！我已經徹底咁脫胎換骨，唔再係以前嘅前野嚟。佢呢個對白我已經聽過好多次啦。睇住嚟啦！唔係鳥巢驚魂喎，何必仔咧？係木筷子。哇！你贏咗啦！你呢招梗係叫做木筷子驚魂快球啦！插咗入去啊！好心你正經啲過嚟練波啦！你成日掛住搞陣唔練波，唔怪之得啲女生會睇小我哋啦！哎呀！你估佢好巴閉咩？人肉電鑽啫嘛！抽到冤啊！哎呀，四劑包人肉電鑽，哎呀死啦，蹦翻出嚟添！知你害未？呢招就係我連環雙打啦！話俾你知啊，女人係我哋仲有興識會嘅大敵嚟嘅，女人不知所謂，女人不知所謂。唉，早知係咁啊，由得我哋俾女子乒乓球部吞埋仲好。不知所謂，不知所謂。啊，唔該。啊，靚女啊，係咪揾我啊？你搞錯啦，我嚟揾前野噶。啊，前野？係啊。呢度咧的確係有人叫做前野嘅，不過長毛仔又寫喺度扮有型呃女仔係嘛？得閒扭下屎忽花好過啦。呢一度咧係神聖嘅男子乒乓球部，亦即係你哋嘅禁地，行開。等我同佢講，你咪再喺度斜住晒啊！快啲走啊！對唔住啊，我淨係想阻你哋少少時間噶咋。我有啲嘢想同前野佢講噶，唔該通融下啦。你揾前野？唔係啊嘛，你揾前野佢把鬼咩？哎呀，小姐，我就係前野啦，你有咩事揾我咧？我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我咁唐突嚟揾你，真係好對唔住。一啲都唔突啦，你唔使道歉嘅，你咁樣揾我啊，一啲都唔唐突噶，我仲好開心添噃。真係嘅？唔該你出嚟一陣啦，得唔得啊？出嚟啊嘛，得。咁你有翻條褲出嚟咯噃。哎呀，俾佢搞到我幾尷尬啊！你話佢會同我講啲乜嘢咧？真係難為情啊！點解會有個咁靚嘅女仔揾前夜嘅啦吓？冇理由佢咁好艷福噶，拗晒頭。呢個擺骨仔！哎呀，佢影到着火，非常之有男子氣概啊！前野同我都係獨有興識會嘅正會長同埋副會長，但係佢一見到嗰個靚女，竟然冇晒人性。你倒咗啲乜嘢喺啲火上面啊？100% 無鉛稀有。前野，我要報仇！你叫我知你會點做啊？我會去揾佢。大鑊啦！八卦下先得啦。喂，
你哋去邊度啊？呢班咁嘅八公啊，成日都唔肯專心練波嘅，我都去夾埋一份咯。係咁嘅，我係2年級第5組嘅學生井上沙子啊。啊，沙子，我想問聲你，前夜你而家有冇心上人啊？吓，我有冇心上人？係咪有咧？啊，冇啊，真係冇啊！原來真係想溝我。前夜啊，係咩事？我想問你讀緊年級嗰陣，係咪試過賽跑嗰陣賴屎啊？係啊，嗰次賴屎咧係為咗減磅啫。由嗰陣開始，我就覺得你好可愛。由嗰日起，我就一直好喜歡你，希望成為你嘅心上人啊！我喜歡你，我喜歡你，我喜歡你。我覺得我呢一世仔從來都未遇過一件開心嘅事。上帝啊，估唔到人一直係照住我嘅，你而家賜咗個咁好嘅女仔俾我，真係多謝你啊，上帝！我覺得我係最幸福嘅人嚟，感謝上帝打救我。恭喜你啊！恭喜你啊，茂利！咁啊叫做賴屎奇遇結良緣呢。多謝你哋，多謝晒啊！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。前夜啊，你嘅答覆係我嘅答覆啊，梗係啊！前夜，我嘅 darling，我嚟咗啦！你個八婆啊！發姣死遠啲咪搶我條仔啊！我同佢嘴嗰陣啊，都唔知幾啱 key 啊！井澤，咪玩嘢喎！佢靚過我少少啫嘛，你就想溝個第件？你咪搞震咗！呢個女人係咩人嚟㗎？哎呀，你唔使理佢，佢不嬲都黐黐地噶啦！我邊有黐線喎？冇咁講啊！點解會咁嘅？臭到嘔電啊！唔會嘅，我唔信啊！哎呀，唔好誤會啊！你一睇佢個樣，知佢男人嚟噶啦，我唔係基噶嘛！你好賤噶，為咗氹呢條女上床，乜都講得出。哎呀，嗱，我而家證明俾你睇，佢係男人嚟噶啦！你啲男子你啊！佢明明係女人嚟嘅，你呃我！唔係啊嘛！再見你前夜。哎呀，唔好走啊，沙子，你唔好走啊！沙子，你唔好走啊！你知唔知我收埋咗佢去邊？前夜問你死未啊？邊個叫你出賣朋友啊？呢啲就係你嘅懲罰。你呢個冇解啊！將我幸福完全摧毀！我咪走啊！你睇住你井澤，我一定會以牙還牙，玩飯你一鑊噶！打攪晒，啊，六子啊，咩事啊？對唔住啊，阻住你哋練波。井澤同學啊，我有事想揾你啊。啊，搵我？我有嘢想同你講啊。唔該你出一出嚟啊。啊？哎呀，弊啦！佢陰陰嘴咁笑，一定有啲衰嘢。井澤你仲唔行？啊，一嚟啊！我報仇嘅日子到啦！我發過誓噶，我要用雙龍嘅手段摧毀翻佢幸福，要佢試下我嗰次慘痛嘅滋味啊！弊啦，佢癲咗啊！係咁嘅，我有件事想拜託你噶。吓？你有事想拜託我？呢件事係關於前夜嘅。即係前夜佢關我鬼事咩？你問我都冇用噶。喂，井澤。
前爺，你做咩扮成一個好飢渴嘅姣婆咁啊？哎呀，呢個八婆邊個嚟嘅啫？咁醜怪！哎呀，前爺，你冷靜啲先啦，我諗你完全誤會晒我唔准你溝過第二件工。你死開啊！前爺啊，其實呢件事係同你有關㗎。哎呀，我啲招又要體操，做得標唔標準啫？有個女仔中意咗你，想同你做朋友喎。哇！咩話？有個女仔中意咗我？係啊，嗰個女仔好怕醜，唔敢直接同你講，所以託我搵埋井澤幫佢安排下㗎。我講嘅女仔就係佢啦。吓，你講嘅就係佢啊？我而家先至知道，原來你係一個中意扮女人嘅變態佬嚟嘅。再見啦！喂，等陣啊！你聽我解釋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原來前夜係變態噶，本來我都好中意佢噶。變態佬，變態佬，快啲彈開！喺第二日，呢件事就傳遍成間學校，連車站附近嘅鋪頭都知道。後來仲發生咗前夜病菌恐慌事件，人人都驚傳染到前夜嘅變態嘢，於是前夜就過咗啲好似過街老鼠咁嘅生活啦。飲晒落肚先至食，飲食。哎呀，今日真係飲得痛快啊！哎，老細，今日做咩心情咁靚嘅？因為我想溝嗰條女，終於俾我嗒咗，仲周圍有女冧我添，哈哈，真係正。喂，你成日話自己識得好多條正菜，彈條過嚟吔下都得啩？點啊，老師？吓，咁咪係你啊？介紹靚女俾我哋識啊！就當係做下好心打救下我哋呢班玉海基民都得啩？呢啲嘢咧唔係咁易噶。啊，唔該你啊，老闆娘，整多杯啤酒俾我。如果你唔肯幫我哋手嘅話，你顧住死得好慘啊！我一定係飲大咗，見到嗰班冤鬼定啦。一二三四，一二三四，三二三四，呼吸下呢啲新鮮空氣真係夠晒醒神啊！等我跳翻隻芭蕾舞天鵝湖嚟慶祝下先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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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哦，啊，京子你嚟咗啦，我等緊你啊！不如過嚟一齊做翻陣體操啊，好爽噶！你係咪 short 咗啊？叫我出嚟睇跳舞？啊，真係酷得可愛嘅啫！冇咩事，咁啊走先啦。喂，咪行住啊！我真係有事揾你噶，你咪扮酷住先啦。京子啊，京子，其實老師都好想了解你嘅心情，盡能力去幫助你嘅。我都知呢個世界上有好多蠢材會令你睇唔過眼嘅，不過如果你成日周圍去惹是生非，咁你嘅學校生活就會一片空白噶啦。雖然有好多學生想溝你，日日寫情信俾你，但係咁樣真係會令你快樂咩？嗰班男仔全部都係廢柴嚟嘅，佢哋啲信我冇睇過，抌晒啦。件事真係咁咩？啲信俾楊咩食晒啊？睇多眼都嫌費事啊！真係巴閉啊！係啦，其實我今次叫你嚟咧，係想問下你有冇興趣做男子乒乓球部嘅總務？啊！你擔任總務呢個位，又唔係啲好辛苦嘅工作，好過你日日一放學就翻屋企啊！做落你唔中意，可以即刻辭職噶，至少可以為你留低啲美好嘅回憶嘅。咁唔搭白啊！真係舒服啊！我最喜歡咧就係呢種咁涼快嘅天氣噶啦。乒乓球部，我記得竹田係乒乓球部嘅隊長嚟嘅喎。唔制啊，唔准揸！哎呀，蛋蛋扭扭擰擰做咩啫？你今次走唔甩啦啩？死佬啊，咁後勤把鬼咩？哎呀！都唔明佢哋嘅，有咩咁好玩啫？已經玩咗8次噶啦。我都拗頭。
有個女仔加入，我諗班馬騮以後會乖啲啩。咁多位，你哋喺度練緊波啊？你哋兩個喺度玩緊啲乜嘢遊戲啊？哎呀，如果邊個捉住蛋蛋咧，就可以同佢玩啊嘛！好簡單嘅啫，你哋唔明？你有冇低能啲啊？哇！呢次咪家伙啦，你搞到我咁嘅肉酸樣啊！我點樣見人喎？咁啊好簡單啫，我同你搞翻掂佢咪得咯，嚟啦！係好，係啊，嚟啦！唉，各位同學，我今日嚟咧係有個好消息要宣布。係咪你貼啲馬跑出咗，所以你咁鬼開心啊？你估錯啦，呢件事咧係同你哋有切身關係嘅。我擔保係啊，你哋聽咗呢個好消息一定會嚇咗一跳噶。等我嚟同你介紹下啦。由今日起，乒乓球部嘅總部就係岩下京子啦。哦，竹田幾好嘛？呀，岩下京子，點解你會加入乒乓球部？好嘢嚟喎！乜你識得佢嘅咩？我同佢喺讀幼稚園嗰陣係同班同學，我哋識咗好耐噶啦。柴崎，你今次做得好唔好啊？還翻個煙斗俾你啦！多謝。咁我哋仲可唔可以玩追逐戰啫？隨你哋喜歡啦。京子啊，你要俾心機做啦。阿竹田啊，你要幫我睇實佢噶吓。我今日都係第一次將一隻迷途嘅羔羊帶翻入正路。你哋個個都唔出聲，係咪啞咗啊？我做你哋嘅總務，有咩要做噶？你問我哋有咩要做啊？我都未諗到啊！冇嘢做，咁啊走先噶咯喎！哎呀，梗係唔係啦！你做得我哋嘅總務以後就係自己人嚟啦。呢度咧好多嘢等住你去做嘅。嚟啦，快啲過嚟同我爭杯啦！我想你陪我玩下呢一個追逐戰嘅遊戲啊！媽媽，哎呀，你個仆街啊！哎呀，人都認爸爸有搞錯啊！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大家見到你興奮得滯啫。我叫做木之夏，以後請京子你多多指教啊！仲有冇嘢要講啊？你要講嘅嘢都講完噶啦。估唔到我嘅微笑攻勢都會冇效。喂，靚女，得唔得閒飲杯嘢傾下心事啊？吓？你好臭啊！行開啊！你話咩啊？邊度冇咁衝動啊？哎呀，你一啲都唔臭啊！竹田啊，你係隊長嚟噶，點解你好似十下咩都唔知噶？你首先講下你啲傲慢態度先啦，知唔知啊？哎呀，你個講嘢口吻唔好成個阿 Sir 咁先得噶。嗱，我就係中意呢條女啲態度咧，夠穿又夠高。你啲咁傲慢嘅女仔最啱我嘴型噶咯。喂，首先過嚟同我爭一杯啦。總之我哋今日咧就冇嘢交俾你做啊！你喺度睇下我哋點樣練習啦。你同以前一樣咁戇居啊！對女仔應該溫柔啲、體貼啲先得噶嘛。你估你自己又好叻咩？成個牛黃妹咁，而家啲女人味都冇嘅。你話咩話？你個和尚頭居然咁樣話我呢個靚女？邊個話和尚頭啊？我有劉海噶。你淨係蠢材，成個細路仔咁啊！竹田佢已經唔細噶啦，佢其實好大嘅。係咪好偉大咧？我唔知你以前有啲咩過節啦，不過我最憎見到你哋喺度咁樣打情罵俏噶啦。如果再有下一次俾我見到嘅咧，我就屙屎俾你睇。哈！你唔好淨係得個講字啊，係就嗱嗱聲屙俾我睇啦。又似你咁睇小我哋？點解啊？佢係咁都做得出嘅？哎呀，早晨。喂，前夜，點解今日唔見竹田嚟嘅？哎呀，竹田去咗比賽嘅抽籤度代表我哋去抽籤啊嘛。乜就快比賽啦咩？梗係啦。咁即係話你哋都要為咗準備下一次嘅比賽搏命練波啦。邊個叫你停手噶？落力啲練啊！你話唔夠落啊？要用啲陰力。要陰係嘛？好啦，我就用陰啦。哎呀，竹田翻嚟啦！哎呀，真係好啦！京子下我哋啊！你要同我哋作主啊！係啊，佢要我哋服侍佢，唔好俾我哋練波啊！竹田啊，你抽完籤，咁我哋喺初賽嘅對手係邊間學校啊？你睇下啦，安無中。安無中啊！你
你哋做咩面都青埋啊？案無中啫嘛，我哋一定要打到佢哋落花流水。哎呀，你係咪黐咗線啊？我哋邊有本事贏人啊？你呢個法官你點抽籤㗎？哎呀，唔關我事噶，抽籤嘅嘢點話得埋啊？你個蠢人仔，羅生教佢打醒你啊！喂，嗰個案無中咩料啊？案無中次次參加親比賽都會變咗大熱門噶，我哋根本就冇能力同人哋冚嘅。今次死梗啦，法律教族嗰個。唔該揾人同我哋熄燈啦。竹田啊，你認為有冇希望啊？冇希望。你真係冇用噶，咁仲算係男人嚟嘅？你係咪缺乏咗男性荷爾蒙啊？你收聲啊！乜都唔知就喺度嘈生晒。今次係團體比賽，淨係我一個人努力係冇用噶。你睇下佢哋啊！就算初賽嘅對手唔係案無中啊，我哋都冇乜機會贏噶啦。咁好啦，我知點做噶啦。哦。乒乓球部嘅成員聽住，你哋邊個喺今次嘅比賽度得到優勝嘅話，就可以得到呢一張有效期1個月嘅 free set 券。free set 券咩嚟噶？由你得到呢一張券嘅1個月裏邊，咁我京子就可以成為你嘅性伴侶啦。只要你攞咗呢一張券，咁你上緊堂喺火車度，抑或喺路邊，我都可以服從你嘅命令噶。係咪咩時候咩地方都得先？係啦，我仲係男仔嚟㗎，不如上埋我玩啦。得，玩乜都得。可唔可以叫你扮護士或者扮空中小姐，着埋制服先？咁可唔可以三更半夜叫你嚟我屋企啊？叫埋啲 friend 嚟玩得唔得啊？得，咩都得啊！喂，勁抽啊！呢張券啊，真係神奇啊！犀利啊！冇得頂啊！而家佢哋有翻鬥志啦，你睇下。根本就係你自己多事，冇嘢揾嘢嚟做。